老豆，你做咩日日都唉聲嘆氣啊？唉，以前每日都落街跳舞，而家路又行唔到，喺屋企無所事事，悶到就嚟發瘋啦。你嚟緊要去復診，我上 U On Life 幫你搵個私家看護陪你去，呢個幾好喎。呢個唔得，望到佢個樣都想嘔啊。豬仔，呢個好啊，有好多服務，跳舞、打掃、煮飯，樣樣掂。就呢個啊，睇下仲有冇其他靚女，要埋呢個，正啊！朱先生，夠鐘去復診啦。醫生話要做多啲運動啊，我哋帶你去做運動啊！老豆，你終於都笑返，真係好啦。下面仲有反應添，衰仔！大庭廣眾，你講咩啊？老豆，你諗咩啊？我講緊你隻腳有反應，企得翻起身啊！係喎，我行得翻，愛情嘅無力真係好偉大啊 ！You On Life 唔使錢，仲可以幫你揾到附近嘅客戶，建立小區經營。如果你都識得照顧老人家，快啲入嚟登記啦！